Hello， 大家好，我係 Mac 啊。咁今日咧想同大家咧講係一個 topic 咧，就係去台灣嘅酒店啦。大家見到我呢度就係即係身後嘅就係一個酒店啦咁樣。咁我就住咗喺呢一個嘅蘆洲區啊，台北新北市嘅蘆洲區。咁啊一間咧就叫成旅征讚酒店，係啦。咁咧就點解會住呢間酒店咧？我遲啲我獨立有一條片咧，再同大家講。因為呢一間酒店咧係我自己咧係好推介。Agoda 嘅時候，你哋一定好多時都會睇到啊，你哋都會睇到。我都幾相信你會睇到。如果你 search 台北嘅話，咁但係咧未必有好多人住啊，因為咧大家見到個地點咧就未必想住噶啦。咁但係我遲啲我會有一條片咧，詳細地去講呢一間酒店有咩嘢嘅咁獨特。咁好啦，我想講先咧就係，喂，即係喺呢一個嘅即係嚟到呢個台灣嘅酒店，有啲乜嘢你係唔做得嘅啊 ？OK， 唔做得。咁咧，第一就係記住呢一個嘅嗰個嘅叉電嘅插頭係記住要轉駁器、轉接器，因為台灣嘅呢個電掣咧係兩腳嘅，係扁腳嘅。OK， 咁基本上你即係一啲嗰啲叫做電子嘅五金鋪啦嚇，我係叫即係或者一啲嘅電器雜貨鋪啦，咁你即係都一定見到噶啦。咁啊，大家上網都 search 到晒呢啲資料噶啦。但係點都買都係一個5蚊，一個10蚊啫嚇，點都要買，因為咧真係酒店唔一定會借俾你嘅啊，甚至乎有啲酒店係會租俾你嘅。咁所以咧，即係無謂去嘥呢啲錢啦。咁如果佢冇嘅時候，咁你咪企咗喺度，係咪先？一定要有。我諗10間酒店都有6至7間係佢會借俾你或者租俾你，但係其餘嗰啲咧就冇啦。咁所以咧，你唔想過到嚟先要買嘅話咧，咁你喺香港5蚊雞10蚊雞，你買咗佢先。咁呢個我係覺得咧，就係一定要做嘅一樣嘢。好啦，第二就係留意下自己嘅酒店，有一半到啦。台嘅廁所，台灣嘅廁所咧就有一個問題咧，就係我有另外一條片咧，我有講過噶啦。10樣台灣不能做嘅事就係廁所嘅廁紙，佢哋係唔掉得廁紙入去嘅。咁台灣嘅酒店咧，大概比例咧都有一半咧，你係唔可以掉廁紙入去嘅。OK， 如果你掉咧，咁會有咩後果咧？咪會塞咯，係咪？即係你可能第一日冇事，第二日你就發覺咧，你每次沖水嘅時候佢就水漲船高噶咯喎，再去到第3次咧，佢就獲利回吐噶咯喎。OK， 咁咧就會有呢啲咁嘅情況嘅。有一半嘅酒店會有，有一半嘅酒店冇。嗱，我推介嗰間嘅成旅征讚酒店咧，佢就係俾你可以掉廁紙入去嘅，即係佢冇俾你，佢冇俾你，但係你可以咁做，不過你唔好話俾佢聽啦。OK， 咁咧即係我好衰嘅，因為咧我係一定嘅我嘅個人習慣咧係一定要係好堅持嘅，即係如果你叫我無啦啦有一啲我自己嘅個人習慣要去改咧。咁唔係話唔得，唔係話唔好啊。咁但係我會唔記得咯，你明唔明先？咁我唔記得嘅時候，我又唔想係嘛，同佢講，我唔記得咗喎咁樣，咁好衰噶嘛。咁所以即係我只能咁講咯，就係我平時係咁做嘅嘢，我希望去到一個地方，我都盡可能係維持到我嘅習慣啦，係咪？咁好啦，記住有一半嘅酒店係唔可以掉低廁紙入去嘅，好簡單嘅啫。當你去廁所頭嗰2-3次，你入住嗰間酒店，你掉嘢入去，掉廁紙入去，唔係求其掉嘢入去啊！掉廁紙入去，一沖，你發覺2-3次入邊就有1次
啲廁紙係沖唔走嘅話咧，咁你小心啲啦。咁你就記住啦，因為當你如是者你 keep 住繼續嘅話咧，你好快第二日咧你就水漲船高噶啦個廁所嚇。咁啊跟住第三日咧你就搞唔掂啦，因為小弟咧喺當初咧即係曾最初過嚟台灣，成日會過嚟台灣嗰陣嚟我去酒店啦，咁咧就係啦，即係好笑。我曾經去過有一個嗰個酒店嘅廁所咧，直情咧佢係因為塞咗咧，佢直情啲水佢係唔識停嘅，佢直情係一路喺度加水，係咁加水。咁當然佢又唔會話無窮無盡嘅水嘅，但係唔知點解佢嗰個嘅缸係即係個容量比較大咯。咁啊跟住嗰啲水咧，哇睇住佢係咁啜湧出嚟喎，即係咧即係好似拍戲咁樣冚蓋咁樣冚蓋佢都咁樣，即係一路啡水啡出嚟喎。跟住到最後我要打去俾嗰個櫃台，我話頂唔順，我話喂，唔好意思，我應該就整塞咗個馬桶啦咁樣。咁跟住咧最後咧佢就派咗個即係姐姐啦咁樣姨姨啦，咁啊跟住然之後咧過嚟咧就係攞碌好強力嘅嘢咧就幫我撩一撩佢咁樣。咁跟住咧就搞掂咗。咁但係跟住嗰個姐姐咧咁即係當然個語氣咧佢就講翻啦，佢就喂你唔可以咁樣掉，唔可以咁樣掉噶，唔好玩啊，唔好攞嚟玩啊咁樣。咁但係即係 anyway 啦，但係好笑啦。咁所以咧記住台灣嘅酒店咧嗰啲嘅廁紙咧真係唔好立亂掉有一半嘅酒店咧你都係會好容易出事嘅。OK， 好啦，跟完之後咧第三樣嘢咧就係酒店嘅早餐。坦白講，我相信好多人去旅行都好中意酒店係包早餐嘅，或者甚至乎如果你例如咩阿麥達、Expedia 嗰啲咧，佢嗰啲嘅 package 咧係有埋早餐咧，我相信好多人都好中意嘅或者甚至乎如果貴少少，喂包埋早餐都 OK 咁樣。但係坦白講，你要睇自己係嗰間係乜嘢酒店。如果係貴嘢嘅，如果本身係貴嘢嘅，咁搏得過嘅。如果唔係貴嘅，可能係一啲我哋俗稱叫商旅啫，商旅即係商業個商，旅行個旅，嗰啲其實咧簡單啲講，即係香港嘅賓館咁咧。咁但係當然啦，又會好過香港賓館嘅。香港賓館即係你即係驚佢隨時係咪？唔知有啲咩針筒粉末嗰啲喺度噶嘛，係咪先？又或者唔知點解有啲套喺度噶嘛？咁但係台灣嗰啲乾淨好多嘅，呢個好坦白講。咁咧，但係佢哋嗰啲早餐咧個可以揀嘅款式咧就好少嘅。即係你唔會喺嗰啲咩旅行社網站嗰度會睇到佢有啲咩早餐嘅嘛，佢亦都唔會 show 出嚟噶嘛，絕大部分都唔會 show 出嚟嘅。咁所以當你去到食嘅時候，你先發覺瀨嘢嘅話咧，咁又唔係話啲咩咁特別嘅，咁最多咪自己再出去食早餐咯，係咪？咁但係咧，你都嘥咗嗰啲錢咯，我覺得係咪？即係你每日計噶嘛。咁所以咧，正常咧。如果係商旅級嘅早餐咧，大部分香港人咧就未必係好接受嘅。點解咧？因為台灣人嘅早餐咧係有一種嘅模式嘅。我哋嘅早餐咧好多時就係西式嘅嘢啦，係咪？咁甚至乎如果中式就係粥啦、炒粉麵啦、油炸鬼啦。咁但係台灣嘅早餐咧，佢哋就好中意食粥。好中意食白粥，咁跟住白粥咧，然之後咧就再加一啲叫甜脆瓜或者再加一啲嘅醃料或者一啲嘅筍，咁甚至乎咧最緊要就係肉鬆。咁咧佢哋嗰啲粥咧亦都唔同香港喎，香港嗰啲白粥咧就係會比較綿嘅，即係漿嘅漿啲嘅。咁台灣嗰隻嘅粥咧就個粥水嗰種感覺咧就會比較重啲嘅，咁所以如果你話我係諗住食嗰個酒店嘅早餐，
而我亦都好希望食到飽飽，跟住然之後咧就出去玩啦，咁咧就享受呢個早餐嘅話咧，咁你可能你未必好享受，因為佢哋嗰個嘅早餐嘅文化同習慣咧就係有碗粥，最緊要係肉鬆你記住最緊要係肉鬆佢哋同埋甜脆瓜 ，OK。咁然之後咧就係可能咧就有一啲咧烚到過晒籠嘅腸，烚到過晒籠嘅蛋，甚至乎有啲唔係普通蛋，有啲係茶葉蛋。咁所以呢個係好即係你唔中意食，你未接受到，你就會覺得哇咁渣嘅啲嘢，但係其實唔渣啊。其實呢個就係佢哋嘅文化咯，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等於我係香港酒店嘅早餐，咁咧你一定基本上你見到唔係炒蛋就烚蛋跟住有腸，跟住有薯餅係嘛？呢啲嘢咯係嘛？咁但係台灣就唔會有咯，除非嗰間係一間我都話啦比較靚啲或者係一啲大連鎖式嘅酒店咁樣，咁就會有你想要嘅嘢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如果你睇到我呢條片，而你亦都本身係一個唔中意嗰樣嘢，你就好自我噶啦，你就覺得嗰樣嘢好差啦咁樣嘅人嘅話咧，咁唔該你就係仲要咧，你又 book 咗係雙女啦，咁唔該你就唔好包早餐啦。如果唔係你會好痛苦，又或者因為你嘅言行舉止，你會令到酒店嘅工作人員好痛苦，咁何必咧？係咪咁所以咧，即係呢個咧就係算係三樣啦三樣喺台灣酒店唔好做嘅嘢OK，咁分享到呢度啦。